哇！又出嚟收套獨家靚款啦，升龍手灣啊！呢套款之前大家睇過嘅，而家已經打掃得一乾二淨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陽台位置。嗱，呢邊可以見得到光景嘅，整個梧州嘅景色已經盡收你嘅眼底啦，河東啊！跟住我哋去睇睇我哋嘅房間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入戶門位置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，超大嘅呢一個廚房啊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半開放式廚房。跟住咧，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。而家我哋位於一樓，帶大家快少少嚟睇一睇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第一隻房間啦，光線都 OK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嘅衞生間，衞生間夠晒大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嘅長輩房啦，長輩房都係夠晒闊。呢邊就係我哋一樓嘅主人房，呢邊可以買隻衣帽間嘅呢度啦。嗱，呢就係衣帽間嘅。好嘅，我哋而家上2樓呢一邊去睇一睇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嘅樓梯位置，喺樓梯直接上得到2樓嘅。2樓呢一邊咧，上邊就係我哋嘅房間嘅。我哋而家圍有嘅係5房啊，5房嘅戶型。嗱，就呢條通道都係夠晒闊嘅。呢邊咧係我哋2樓嘅第一隻房間，有需要可以整成衣帽間嘅呢一邊啊。跟住過嚟呢一邊再睇睇我哋2樓嘅呢一邊嘅廳啦，呢邊呢個會客廳，呢邊就係我哋2樓嘅第二隻房間啦。呢邊就係我哋2樓嘅衞生間，跟住再睇睇我哋2樓嘅大露台啦，喺呢一邊。嗱，呢一邊呢個大露台係嘛？呢邊都可以睇見光景嘅。嗱，上邊已經整晒玻璃，已經做晒好佈置嘅。咁現時咧，呢一度咧入咗198個方，而家出翻70幾，想睇下彭經理獨家審判。記得關注哦。